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我哋又見面啦。我上條片咪講過啊，有一間好好食嘅薯仔沙律嘅，就係就係呢一個啦。我今日去呢間鋪頭咧就叫做 Los Chicos， 佢主要係食秘魯菜嘅。咁其實佢主要賣嘅就係佢馳名秘魯燒雞啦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啲馳名嘅家鄉秘魯菜，仲有賣埋漢堡包添嘅，咁就好奇怪嘅。其實今日嗌餸咧係有啲難度，因為第一我要考慮個路程啦，佢係喺 McCowan Highway 7，所以離開我咧係比較遠嘅。咁其實嗰個摩我諗好多觀眾都應該熟悉嘅喎，因為嗰度有皇后啊、名廚坊啊，咁尤其是佢隔離嗰間 Panache 伯爵麵包咧，我都有陣時都會去幫襯，係遠少少。不過有陣時我如果過開去嗰頭咧，我都會去買啲蛋糕食，嗰啲蛋糕都做得唔錯㗎。況且價錢咧佢唔係收得好貴。咁講翻話點樣有難度先？咁因為路程遠啦，變咗有啲菜式咧我就唔係好敢嗌。例如咧，本來佢有一個叫做Halia 其實就係一個酥炸海鮮拼盤咁樣啦，有啲炸魚啊、炸魷魚啊、炸蝦啊咁樣。但係因為路程太遠啦，如果我買咁多炸嘢翻到屋企咧，一定係淋晒油，到時咧一定唔會好食，影出嚟都唔會好睇，咁我又冇得考慮啦。咁跟住另外就本來想試漢堡包嘅。因為我都好奇怪，佢個漢堡包睇落又好似好好樣咁喎，咁我就諗住買嚟試下啦。咁好彩，唔係應該話好唔好彩，今日就冇漢堡包啦。咁所以最後咧，我就買咗佢半隻燒雞啦。咁半隻燒雞咧就乜嘢都冇跟嘅。咁我就另外加咗一個木薯嘅薯條，木薯條，仲有一個薯仔沙律，同埋呢一罐金光閃閃嘅 Inca Kola 薯仔沙律，4個7毫半，4個零啦。咁佢就有大細嘅，4個零就係 regular 啦。咁其實 regular 咧都夠2個人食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如果你一家4口咧，咁就可以嗌個大嘅咯。上一條 Bento Boy 嘅片咧，我咪話俾大家聽個薯仔沙律好好食嘅。但係我後來睇翻先知道，原來我自己冇講俾大家聽有乜嘢咁好食。咁點解我話佢哋呢兩間嘅薯仔沙律好食呢？就係因為佢哋嘅薯仔沙律係帶有鹹香味，尤其是呢一間 Los Chicos 嘅薯仔沙律咧係非常之咁 creamy 得嚟咧有鹹香味啦。跟住佢仲要係肯定係擠咗啲檸檬汁落去嘅，同埋咧佢嗰種鹹香味咧，我同我朋友都研究過，有少少似我哋嘅魚露嘅味嘅，係好得意嘅，但係好好食嘅。咁因為我哋港式西餐廳咧，嗰啲薯仔沙律好多時都係因為係跟可能係炸魚啊，或者跟雞髀啊，跟雜果啊，咁變咗好多時我哋嘅薯仔沙律咧就係冇鹹香味，係反而係有少少帶酸甜，因為用咗奇妙醬啦。咁但係佢哋呢啲咧就係一個鹹香嘅薯仔沙律，所以我點解咁中意就係咁解啦。繼續唔好俾佢停，試埋嗰個主菜先。我有啲期待食呢一個木薯條啊！以前有一位同事咧，佢就係東南亞華僑嚟嘅，咁佢咧就成日煎一啲木薯餅俾我食，就好好食嘅。咁而家我哋冇再一齊做嘢啦，咁我久唔久都會掛住佢啲木薯餅嘅。咁我睇下食呢個木薯條會唔會勾起啲回憶感覺先。木薯食落去咧就係比較實少少啦，同埋係淡口少少嘅，所以咧我決定要點一點佢嘅醬。都唔記得講添，佢嗰啲醬咧係要另外收錢。Suppose 佢應該係7毫半至1個嘅，咁但係通常咧你嗌1個佢就唔會真係俾1個你嘅，佢都執2-3個俾你㗎啦。點解我嗌 half chicken 咧？就係因為我可以有白肉同埋黑肉都可以試晒。呢個黑肉啦，食燒雞咧要落手㗎啦，唔好用刀叉啦，呢啲真係唔啱嘅，真係用刀叉食雞咧真係唔得咯。講笑啫，大家各人各有各喜好係嘛？即係你睇落去咧，因為佢係用明火燒啦，所以個面咧黑掹掹咁樣。但係呢啲燒雞先最好食，因為咧佢燒起上嚟係有嗰種炭火、柴火嘅味道，所以咧零舍特別香。
加埋佢啲香料，各種香料嘅醃製咧，佢啲係醃得非常之入味，唔係好似Swiss Chalet 嗰啲係得個死鹹，跟住你又要靠點佢嗰個Chalet sauce， 仲要好多人都唔中意食嗰個 Chalet sauce 嘅，不過我自己就好中意嘅，係咯，Swiss Chalet 嗰啲雞嗰啲味咧，只係浮於表面嘅啫嘛，入邊就淨係得個鹹，咁你要點醬先好食。佢呢個我剛才咧未點醬咧，隻雞已經係非常之入味，所以唔使點醬都得。不過點醬咧，因為又帶啲辣啦，咁變咗咧又刺激啲，有另一番風味嘅。我一陣下一嚿到雞胸肉位咧，我就應該會點醬噶啦，因為我成日咧其實我自己就麻麻地白肉嘅，白肉我就覺得係鞋口，雖然係健康，但係咧我就係黑肉人嚟嘅。咁你係白肉人嚟嘅黑肉人咧，佢個白肉咧係出奇地嫩滑。我好耐冇食嗰啲咁嫩滑嘅白肉啦。另外一個地方做得好嫩滑嘅咧，就係 Costco 嘅燒雞。但係佢呢度有乜嘢好過 Costco 嘅燒雞咧？就係佢嫩滑得嚟咧，仲有啲口感。Costco 咧有陣時咧，佢過分地嫩滑，有少少帶，直情好似有少少踩咗霉霉地嗰種感覺。咁但係佢呢度就唔會嘅，係完全有返雞肉應該有嘅彈性、入味、嫩滑。非常之好食，加埋頭先你見我啦，點咗兩隻醬，第一個就係嗰個辣醬啦，辣醬咧就真係辣嘅，咁但係佢嗰種辣咧就唔會留喺你條脷度。咁另外第二隻綠色嗰個咧就係一個 mayo 嘅，即係唔辣嘅醬啦。咁嗰個咧草青味咧就重少少嘅，咁加埋應該係用咗好多 cilantro 啦，所以咧嗰啲芫茜味啊各方面咧係重少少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芫茜嘅話咧，呢度又可能要考慮下啦。但係咧基本上我覺得佢啲雞咧係唔點醬都已經好好食，反而佢個醬咧你可以留翻嚟點佢嗰個依個木薯條仲好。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呢一隻 Inca Kola 咧？其實佢係類似一個 cream soda 咁樣嘅。咁我呢隻杯就藍藍地啦，但係其實佢倒出嚟咧就有啲似我哋玉泉忌廉嗰隻顏色嘅，佢再黃少少。聞落未飲之前咧就有啲帶有一啲香蕉味，但係飲咗落去之後就冇乜嘅。咁佢就冇玉泉咁甜添，反而仲幾好飲嘅呢個，幾爽嘅。食完呢啲鹹嘢咧，跟住炸一炸佢又好爽。我第一次飲呢一個嘢咧，就係喺 Las Vegas 啊。如果大家有去過拉斯維加斯嘅話咧，記唔記得可樂鋪咧咪有得買一盤嗰個試飲盤嘅？唔知成10幾杯係一盤咁樣噶嘛。Actually 好似係2盤啊 ，total 唔知成10幾20隻味咁樣噶嘛。我嗰陣時就係買咗同我屋企人去旅行嘅時候就買咗嚟試，其中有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Inca Kola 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味道㗎，有啲仲要係苦嘅添。如果大家以前喺香港有飲過玉泉嘅 Bitter Lemon 咧，其實 Bitter Lemon 係我一種其中好中意嘅飲品嚟嘅，但係我喺呢邊就好似揾唔到類似嘅嘢。如果大家知道邊度有嘅，話俾我聽啊！咁我今日咧就打電話去訂餐啦。我今晚啲嘢加埋27個幾啦。個半隻雞就好似係12蚊，薯仔沙律4個幾。其實最貴咧就係呢一罐嘢叫3蚊雞，跟住個醬就唔知7毫半一個咁樣啦。上網嗌就冇得 pick up， 上網嗌就焗住一定要 delivery 嘅，好奇怪嘅。不過你可以上網睇佢個 menu 咯，咁打電話去咯，冇辦法啦，係咯。我諗海外嘅觀眾咧，梗係好奇怪，點解呢個人日日都坐喺屋企食嘢嘅？點解唔出去拍下餐廳啊？其實唔係唔想嘅，因為咧最近加拿大嘅疫情咧都係算係比較嚴峻啦。咁其實我哋安省咧一路都有好多嚴厲嘅措施。咁最近因為疫情反彈咧，所以我哋又翻去一個階段，就係冇堂食啦。基本上係唔可以出街嘅。咁就未至於話宵禁嘅，但係佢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你冇一個合理嘅解釋，你係唔應該出街，即係話你唔可以喺條街度遊蕩啊。你一係就出去買餸買嘢食，或者做運動咩都好，但係你唔可以冇一個理由咁就喺條街度遊蕩蕩，咁樣係唔得嘅。咁更加唔可以去朋友屋企聚會啊，唔可以同屋企人聚會啊。所以你見我哋如果你譬如話你有朋友喺加拿大住，尤其是係安省嘅話咧，我諗你都好少見佢 po 啲咩相出嚟啦，係咪？呢輪冇出街食飯啦，冇同人開 party 啦，冇咩聚餐啦，咩都冇啦，就係因為咁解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我繼續食雞先啦。如果大家係中意嘅話咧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